咁最後一步嚟到拍子記號嘅溫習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呢度講緊嘅拍子記號係講緊2、4、3、4、4、4等等嘅拍子記號嘅，而唔包括複拍子嗰啲6、8啊嗰啲嘅。咁我哋好簡單嚟溫習下，我哋講緊2、4、3、4、4、4係乜嘢東東啦？咁下低個4就係講緊4分音符，咁我哋取其名之義咧，就係4喺下低啦。咁個4字就留咗喺下低寫之後咧，記住冇分線喎。咁然後上面咧就係講緊有 how many 有幾多個4分音符咧，嗰一個小節入邊。咁我哋簡單嚟講咧，我哋記住就係有2分、4分、8分、16分。咁當然其實當你再學上去嘅時候，老師就會同你講話，係啊，仲有32分，咁或者有更加多嘅。咁但係而家可能你暫時記住呢幾個都已經好 OK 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知道佢嘅音符啦，同埋佢嘅休止符啦。咁其實咧，2分音符你會發現咧，佢嗰個嘅窿窿咧係空窿嘅。咁而4分音符嗰個窿窿咧係實心嘅。咁呢個位置可以好大嘅分別啦。而8分音符嘅尾巴咧，你見到係得一條尾巴嘅啫。但係16分音符嘅話咧，就會有2條尾巴。意思即係話越多尾巴嘅話，嗰個拍子就會越短啦，個時值。咁所以咧，去到休止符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得到其實咧2拍嘅休止符，即係2分休止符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好似頂帽嘅。咁啊戴上頭嘅時候咧，記住我哋當頂帽上面有2粒魚蛋啦嚇，當啦嚇。咁你只係能夠偷到2粒魚蛋擺到落頂帽度嘅啫，唔好貪心啊嚇。再多粒就會跌落嚟㗎啦。咁然後咧，去到4分休止符啦，同埋8分休止符咧，咁慢慢你會見到啲尾巴有啲唔同㗎啦。咁其實4分休止符最容易記啦。因為咧，佢成條蛇仔都唔知想點樣嘅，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你當佢一動咁樣算啦，咁就1拍啦嚇。咁但係咧，8分休止符咧，其實咧，佢好似棵草咁樣啦，有啲勾仔出嚟嘅。咁你當有個少少嘅勾仔嘅話咧，佢得一個勾仔嘅話咧，就係8分。但係如果有2個勾仔嘅話咧，就係16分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只要你發現咗勾仔越多嘅話咧，就係嗰個時值就越短㗎嘛，咁所以我哋可以用一啲尾巴去幫我哋去記住啦。咁換言之咧，剩翻嘅嘢要記咧就好少啦，就係剩翻4拍嘅話，就我哋記住個全字啦。個全字咧就係代表成個小節都係會係做嗰件事嘅。例如成個小節都係4拍嘅，咁就我哋畫1粒魚蛋就搞掂咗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成個小節都係休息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要畫一頂魔術師嘅帽，調翻轉嘅。你幻想魔術師就好勁嘅，佢可以一次過收埋到4粒魚蛋嘅，同頭先我哋話啱啱唔可以再多啲嘅魚蛋一樣咧，嗰個概念就可以容易啲記得到啦。原來2分休止符淨係可以擠到2粒魚蛋，咁所以就係2拍啦。但係咧倒轉咗個頂帽咧，就可以裝得多啲喎，就唔驚滿瀉啦喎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多咗出嚟都仍然都可以拎得住啦。咁所以咧就係有4粒啦。咁然後咧，你記住呢個魔術師嘅神奇力量就可以 join 多啲嘅話咧，就係4拍啦，就係全休止符啦。咁跟住最後一樣嘢就要留意一下，究竟如果有一粒點嘅話喺度，我哋叫做附點音符啦。咁又點樣計算咧？呢個係音樂中嘅數學堂。咁原來咧，專著窿再加一粒點咧，我哋叫做咧係3拍啦。咁如果係附點嘅4分音符咧，就係1.5拍。咁點樣計咧？其實原來咧簡單啲嚟講，本身係2拍啦，再加佢嘅1半，即係1啦，就等於3。原來本身係4分音符，佢係1拍，再加翻粒點，佢嘅1半，1嘅1半就等於係0.5，所以等於1.5。記完就係咁樣就溫完2、4、3、4、4、4嘅拍子記號啦，拜拜。